燒豬骨咧幾百年歷史㗎啦，製作工藝咧係比較繁瑣嘅。咁我哋古法嘅工藝咧就係8煙8烤，喺個爐咧要轉足1980圈。我係雲海閣燒豬骨第5代傳承人，大家都叫我許老師嘅。咁我阿爺嘅爺就開始做啦。我哋點解要開呢間工廠呢？我哋就係要傳承翻幾百年嘅一個非遺美食。我哋一直係開餐廳嘅，咁咧響店內咧賣燒豬骨，大家食過之後都覺得非常好食喎。咁啊不斷咁叫我哋去郵寄啊，或者係帶翻屋企啊，一天最高峰都係做到成10噸，餐廳就應付唔到啦。我哋就唔想燒豬骨只係局限於喺廣東地區咯。咁跟住就開咗而家嘅食品公司啦。咁啊，我哋做成一個抽真空嘅預製包裝，咁跟住就會響我哋嘅全國各地進行發售。我哋希望我哋全國嘅人民，而且世界人民都能夠享受到我哋出品嘅優質優良嘅燒豬骨，美味大家一齊分享。